係，好啦，咁呢度係第二課嘅內容啦。第二課呢係關於一啲次方嘅題目嘅，咁我哋會叫 index，index。index 呢係一個眾數嚟嘅，即係如果佢有 s 嘅時候係 ces 啦，但係如果佢係單獨一粒嘅話呢，就係 dex 嘅，係啦，一個單數同眾數咁樣，所以佢有兩種嘅英文嘅樣啦。咁喺 index 入邊呢，咁有兩個部分啦，一個部分係佢個底數 base 啦，另一個部分就係佢嘅次方，我哋叫 index 啦。咁喺你哋嘅中一嘅時候呢，應該學咗一個叫 index notation 嘅，就係講緊話當好多樣一樣嘅嘢乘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就用次方去表達有幾多個。譬如第五條，佢呢度有6個 p 啦，所以最後你會係 p 嘅6次方。然後喺我哋中三呢個部分呢，我哋就會學一啲 index 嘅公式，咁分別就係幫我哋做加減乘除以及係佢件事即係括號嘅次方嘅咁樣。乘係加，除係減。然後如果你見到分子分母嘅時候，記得係用次方大減細嘅，因為最後你嘅次方要係一個正次方啦，咁所以盡量呢係用一個大次方減細次方。然後括號嘅時候，記住係一個乘法，然後括號入邊每樣嘢都要俾個次方乘嘅。零次方係1啦，然後負次方呢就放落去分母。分子嘅負次方放落去分母啦，或者分母嘅負次方放上去分子。有個特別少少嘅嘢呢，就係當我哋發現呢次方一樣或者有 common factor 嘅時候呢，我哋係可以將個次方拉出去，然後將剩低嘅嘢乘埋一齊嘅。咁呢個係一個比較高難度少少嘅題目啊。然後揀啲睇下有冇特別啲嘅題目同大家寫一寫啦。好，我哋呢個26題呢度啦。好，如果我見到呢一個題目嘅時候呢，你係需要將佢理解咗佢會發生咩事先嘅。譬如第一個括號，佢係一個負數嘅次方。啱啱講咗呢啲負數次方會乘入去，逐個逐個乘嘅。所以喺呢個部分呢，我哋就會有3嘅負3次。A 負8乘負3係我哋嘅24，然後負4乘負3係我哋嘅12次方。旁邊呢係我哋嘅6A 8次 B 負3成個嘅4次。4次入去就係6嘅4次，8、4、32，3、4、1、12，負12次。之後啱啱講咗呢，我哋負數次方，我哋就可以透過將佢抌落去，將佢變成一個正數次方。呢度兩個負數次方都係喺分子嘅位置啦。放落分母就係我哋嘅3嘅3次。B 佢本身有12次，所以再放落去就會再加12次啦。上面係 A 6 4次 A 24加32。
咁啊，撳一撳計數機，6嘅4次係我哋嘅1296，咁啊順便除埋3嘅3次啦。咁你會出到係48，然後 A 24次加32次係我哋嘅56次方，B 係24。呢度呢就做完一隻 index 嘅題目啦。咁啊，我哋睇下有冇啲零次方嘅可以做一做啦。咁啊，當你見到有零次方嘅時候呢，你直接將成樣嘢睇做1去處理。冇嘅話呢，我寫一條俾你哋。咁啊，假設呢，你見到一個題目。假設你見到呢條題目啦，咁啊呢度有兩個括號，然後第一個括號呢，呢度係零次方嚟嘅。當你見到零次方嘅時候，你唔需要睇佢入邊係咩嚟㗎啦，成嚿呢個數呢，就係我哋嘅1，跟住我哋淨係需要計剩低嘅嘢係咩嘅啫。咁啊，隔離嘅部分。-4乘-1係 A 嘅4次，2嘅-1次，B 嘅-9次。好，咁啊，移動一下，你見到咧呢度兩個負數次方呢，都係喺分母，咁佢哋都會分別咁樣移上嚟分子啦，咁就會冇咗負數次方，咁啊最後答案呢係會2A4B9啊，呢一條。咁啊呢一條係我自己寫俾你哋嘅，咁啊主要想表達呢就係零次方成嚿嘢變成1。咁啊跟住我哋仲要留意嘅嘢呢，係一啲有負號嘅時候，單數同雙數次方會有啲咩事情發生啦。譬如呢度嘅28題啦，D 7次方負 C9 D 5 3次，咁啊 D 7次啦。咁啊負號3次方其實係做緊-1嘅3次啊。咁如果你知道嘅話呢，其實你就可以直接寫做一個負號。咁啊 C 9次，咁啊9 3 27啦，D 5 3 15。咁佢會出到我哋最前面係負號啦，然後我哋呢度呢，除法會大減細嘅 C 27 D 15減7，咁啊我哋15減7，你會出到係8次方嚟嘅。咁啊普通嘅負數次方呢就好易計啦，咁但係有時候呢，我哋會撈埋咗啲數字入去嘅喎，譬如話負 A，譬如話呢一個啦，當我哋要將呢個3次方乘入去嘅時候，我哋係成個負2做3次方，然後3 4 1 12啦，A 9次。咁啊，我哋負2嘅3次呢係負8嚟嘅。咁啊，負號3次方就繼續負啦，2嘅3次方係8。
之後就係 a 嘅12次減上面嘅9次。咁最後答案呢？通常符號會寫喺最出邊或者分子嘅位置。咁最後答案就係-1/8a3次啦。咁呢一個呢係一個單數次方嘅樣。如果佢係一個雙數次方呢，佢就會有少少嘅唔一樣啦。a9 次 over -2a4 次出邊再4次方嘅話，a9 次啦，成個-2 4次方，4 4 16a16 次方。負號雙數次方會係正嘅，然後2嘅4次方會係我哋嘅16。下面就會係 a 嘅16次減上面嘅9次。最後答案呢會係一個正數，正1。個正號可以唔使寫啦，1/16a7 次方。再有一個特別少少呢，就係你見到呢度兩個次方呢個負號都係喺個括號入邊嘅。留意啦，除咗我哋要留意次方嘅部分，我哋都要留意呢個負號到底係喺我哋條式嘅出邊定係入邊。譬如話，如果我哋係雙數次方，但係個負號呢係喺出邊嘅話，咁成件事就可以完全唔同㗎啦。咁就會變咗我哋係分母係2嘅4次，淨係2呢一個數4次方，然後4 4 16a9 次。分母最後就會變咗-16a16 次減9次。最後呢，結果就係一個負數啦，-1/16a7 次方。呢個就係對於單雙數次方以及負號你需要留意嘅部分。index 嘅嘢唔多講啦。如果有更加難嘅題目呢，我之後睇下有冇時間再發俾你哋。之後我哋下一個 index 之後，我哋會學 scientific notation 啦，就係講緊呢，去表達一啲好大嘅數或者好細嘅數，就可以用到 scientific notation 啦。對於 scientific notation， 佢前面嘅位置係會介乎1同10之間，後面就會用次方表示到底係一個好大嘅數定係一個好細嘅數啦。如果佢係一個大嘅數嘅話，佢呢個次方位呢會係正數嚟嘅。如果佢係一個細嘅數呢，佢個次方位呢就會係負數啦。呢度補充一下呢，就係我哋呢度呢，呢幾條筆記寫俾你哋嘅題目呢，都係 core 呢個字。core 呢個字呢代表 correct， 即係四捨五入。四捨五入。我哋中二嘅課程呢，係仲有學兩樣嘢嘅。除咗用 correct 呢個字代表四捨五入啦，即係我哋另一個表達方式叫做 round off 啦，四捨五入。另外仲有兩樣嘢就叫做 round up 以及係 round down 嘅。round up 同 round down 嘅中文叫做上寫入同埋下寫入。round up 就係代表無論係點都進位，然後 round down 呢就係代表無論點都唔進位啦。即係唔理後面嗰個數係幾多，你都唔會進位嘅。
好啦，譬如我哋用嗰個表達方法唔係 round up 或者 correct to 啦，我哋係 round up to 2 decimal place 咧，即係話小數點後兩位嘅話，我哋呢個小數點後兩位，我哋會睇5呢個位置啦。然後我哋 round up 嘅話，就會照寫做2.39乘10嘅10次。但係我轉一轉問法，我唔係 round up，我係 round down 嘅話呢，咁我哋就唔可以進位啦。就算佢呢個綠色嘅數字係5都好，你都唔可以進位啦。round down to 2 decimal place。唔可以進位呢，就代表我哋用返佢原來嘅2.38，咁就會係我哋嘅2.38乘以10嘅10次方。淨係4捨5入嗰個位有改變嘅啫，嗰個 scientific notation 嘅10嘅幾多次方係唔會影響嘅。去到下面都一樣啦。如果我哋係 round up 嘅話，佢呢度我哋就算佢係0都好，我哋最後嘅寫法都係5.22乘10嘅2次方。如果佢係 round down 嘅話呢，佢就會係我哋嘅5.21，因為我哋點樣都唔進位嘅，乘以10嘅2次方。呢一度提一提返大家已有知識 round up、round off 同埋 round down 啦。你哋嘅考試入邊有一條係會出現呢一個概念嘅。再去到後面呢，就係我哋嘅 binary number 十進制，以及係 binary number 二進制。我一開始上堂嘅時候呢，有講過我十進制同二進制有啲咩特色。十進制就係代表我哋逢10會進位嘅，咁所以我哋嘅表達方式呢，就只會有0至9，係唔會有10呢個嘢出現，亦都唔會有10以上嘅嘢喺一個位置嗰度嘅。我哋每一個位呢都係0至9，每一個數字嘅位呢都係0至9嚟嘅。然後二進制呢，就講緊係逢2進1，所以我哋每個位呢都要係0同埋1嚟嘅，唔會有2或以上嘅數喺一個位值上面。呢個係一個最快判斷嗰個數係咪十進制或者嗰個數係咪二進制嘅方式啦。然後如果你見到右下角有個細細嘅數字呢，呢一樣嘢係表達緊呢個數係一個咩進制啦。之後 place value 同埋 value，大家自己望一望啦。比較主要嘅地方呢，就係你要識寫一個 expanded form，點樣根據佢嘅位置，跟住乘返佢相應嘅 place value，你就會有佢嘅 expanded form。除咗你要識寫一個 expanded form 之外呢，
你都要識得由 expanded form 轉返做原本嘅表達方式嘅。呢一度咧講一個特別少少嘅 binary number 同埋 ternary number 啦。就係咧，我哋有機會喺我哋嘅 expanded form 或者佢本身嘅樣咧，見到點數或者負數次方嘅。譬如我哋呢個，咁呢一個咧，我哋如果要寫返 expanded form 嘅話，你嘅寫法咧，呢度10嘅零次啦，小數點前一粒係零次方，10嘅一次、10嘅二次、10嘅三次、10嘅四次，小數點後10嘅負一、10嘅負二、10嘅負三、10嘅負四次。綠色呢度寫俾你嘅係一個草稿啦。如果你有能力嘅話咧，可以唔使寫呢個草稿，可以直接寫佢嘅 expanded form。expanded form 係我哋嘅9乘以 base value 係10嘅4次。0咧係冇乜用嘅，所以0呢格你可以寫，可以唔寫。寫得快啲，我哋唔寫嘅話咧，就係7乘以10嘅2次加2乘以10嘅1次加3乘10嘅0次加4乘10嘅負1加1乘10嘅負4次啦。呢個係我哋十進制寫返咗 expanded form 嘅做法。好啦，留意返到底佢係畀一個呢個補返一個十進制畀你睇啦。留意返佢到底係畀一個十進制定係二進制嘅樣畀你。佢可以咧係畀一個好似二進制嘅嘢你，但係佢呢個位係一個10嚟嘅，咁佢就會變咗做0、1、2、3、4、5、6。呢度係啲次方位啦。如果佢係一個十進制嘅話，你就會係 expanded form 等於1乘以10嘅6次加1乘以10嘅4次加1乘10嘅3次加1乘10嘅2次加1乘10嘅0次以及係加1乘10嘅負4次。如果同一樣嘢佢係二進制嘅形式畀你，咁你就寫返二進制嘅樣啦。expanded form 等於差唔多嘅，只不過所有呢個位置咧都變成2嘅6次、2嘅4次、2嘅3次、2嘅2次、2嘅0次以及係2嘅負4次。呢個係我哋嘅 expanded form 去表達 binary 同埋 ternary 嘅數值。之後如果我哋需要將 ternary number 變做 binary number 嘅話，我哋係需要用短除法嘅。透過短除法，你揾返佢哋每一個嘅餘數，然後最後記得要做到呢個位有一個調轉嘅 L 形狀，調轉嘅 L 形狀先為之完成成個嘅短除法。喺最尾嗰度寫返去一開始嘅位置啦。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dinary 變做 binary number。咁如果我哋要 binary number 變做 dinary number 嘅話咧，佢係比較容易嘅，只需要寫返我哋嘅 expanded form， 跟住再撳機，你就會計到 binary number 係啲乜嘢嚟㗎啦。譬如我哋舉個例子，我哋有1101.001咁樣啦。咁我哋要寫做呢個係0123，2嘅3次嚟嘅，呢一個係1乘2嘅3次加1乘2嘅2次加1乘2嘅0次加呢度係-1、-2、-3， 1乘2嘅-3次。咁啊，我哋撳一撳計數機，1乘2嘅3次、2次、0次、-3次，3次2嘅0次，1乘2嘅咁啊-3咧同0次都係要撳呢個尖尖代表次方咯。-3次。咁啊，因為啱啱咧我哋0次方後面仲有其他嘢撳啦，所以你開咗個括號之後要刪括號嘅。咁啊，最後撳 EXE， 咁你會出到呢個係13.125啦。佢係我哋13.125，呢種係一個十進制嚟嘅。啱啱呢個係二進制。短除法上面呢，我哋除咗可以用手計將佢變做二進制之外呢，我哋有得撳計數機嘅。考試有機會用到計數機，但係如果公開考試嘅題目呢，你一定用唔到計數機嘅，因為計數機有固定嘅位值啦，佢淨係可以顯示到11到12個位嘅啫。當佢太長嘅時候呢，佢就顯示唔到嗰個二進制係咩樣啦。因為我哋二進制呢係會長好多㗎，呢個102咁樣啦，因為每個位可以表達到0至9啊嘛，咁所以十進制嘅時候得3個位可以表達，就可以表達到呢個數啦。但係去到二進制呢，佢要多好多個位先可以表達到同一樣嘅數嘅。咁啊，對於計數機嚟講呢，我哋會用係 Mode 3啊，記住啱啱個係102啊。咁啊，Mode 3我哋計數機，咁啊你見到有個 base 呢個呢，就係講緊我哋啲進制嘅。咁啊，總共呢，我哋有3種嘅計數機。以前有埋16進制啦，但係我哋而家冇咗啦。我哋淨係用呢個 binary number 啦，同埋我哋嘅 binary number 就係呢個 DEC 咁樣。咁啊，因為一開始呢，我哋有嘅係102，咁你呢度會撳一撳上面嗰位呢，你就會轉咗啲英文字母㗎啦。撳個 D 佢就會變咗 D 啦，撳 H 變咗 H 啦，撳個 B 會變咗 B 咁樣啦。所以我哋要去返 D 嗰度，因為佢係一個十進制。102，咁啊撳一撳 EXE 就代表呢，你依家 binary 係102啦。然後你要轉返 binary 嘅話呢，就直接撳一下呢個掣，咁佢就會出到102嘅 binary 係 binary 嘅幾多啦？咁佢就係1100110啊，會同我哋手計出嚟嘅數一模一樣嘅。咁啊，如果理解到嘅話呢，你哋可以試下用計數機去做其他嘅轉換啦。咁啊，睇下你哋考試係用一個 short division 短除法，定係用計數機去幫你做呢種類型嘅題目。
然後進制之後呢，進制之後嘅嘢，你就要記一記返以往嘅知識啦。Ascending order 係由小至大啦，可以記住係 A，所以由細開始嘅。Ascending order。由小至大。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 descending order，由大至細。喺呢一度呢，我哋會見到題目啦 ，arrange 1110 101嘅二進制，110 1111二進制，以及115十進制 in ascending order。呢度呢，佢冇限你要由二進制變十進制定係十進制變二進制嘅，所以你啱啱學識咗撳計數機㗎嘛？binary 啦，去返撳一撳個 B 去返 binary 啦。咁我哋啱啱呢，轉做十進制會容易啲睇嘅，冇咁容易睇錯啦。110101 110101 0101，撳一個 enter， 跟住再轉呢個 binary number 係117嘅呢度。呢個係我哋117十進制，有110 1111。繼續啦，去返 binary 呢個制先，然後110 1111，撳 EXE， 再撳返 binary number 呢個 D， 咁你就會知道原來呢個呢係111嘅111嘅十進制。由小至大，佢就係寫返原本嘅數啦。如果由小至大110 1111嘅二進制係最細嘅，然後115嘅十進制係第二，然後最後呢，就係呢一個117，呢個係最大。呢個係我哋嘅 ascending order， 由小至大。講開由小至大或者由大至細呢，我哋有一個係比較特別少少嘅題目嘅。呢一度呢，我哋有寫過呢一隻啦，次方呢一隻。次方呢一隻呢，我哋可以用我哋轉 base 嘅方法去比較佢哋，亦都可以撳 log 嘅。如果撳 log 嘅時候，要將佢嘅次方放喺最前面，先會知道佢撳出嚟嘅數值係咩。撳出嚟嘅數值，直接去睇佢哋邊個大邊個細，就可以知道到底邊個數值係最大，邊個第二大，邊個第三大啦。呢個係你第二課需要溫返嘅內容。做題目嘅話，你哋遇到唔明可以問我。有難啲嘅題目就睇下之後有冇時間拍畀大家啦。拜拜。